大家好，又翻嚟我哋沙冷嘿，你好我好，大家好，大家好才是真的好啊！有我嚟自澳洲嘅真 B C，亦都有嚟自馬來西亞嘅大馬 Sir。各位網友好啊，沙冷希啊！喺節目開始之前，請大家為我哋三個頻道望向正向沙冷氣點讚、分享同埋訂閱，希望你留低建設性留言啦。好啦，嗱，如果你喺內地住而且有玩遊戲嘅話呢，其實呢個人真係好出名，真係好出名啊！咁佢呢，你睇到佢好似成個即係阿叔即係嗰啲佢後生過我好多啦，佢90後嚟嘅，係幾詼諧，但係其實佢呢曾而家都風光嘅啊，咁但係風光背後呢，就亦都有危險嘅。咁呢位就係藍箭飛啦，啊，別名叫箭飛，咁其實佢就係我哋廣東雲浮羅定人嚟嘅。咁喺內地點解咁出名呢？因為佢曾經係呢個熊貓直播啦、鬥魚直播平台嘅遊戲主播嚟嘅。咁而家呢，就係旅遊領域自媒體創作人，咁被譽為呢國服第一發條。咁呢，嗱，聽下佢有幾多粉絲嗱。咁呢位阿藍哥啊，佢都係藍哥，姓藍啊嘛，藍色個藍啊。咁喺鬥魚平台呢，粉絲數就有436.9萬，微博就110.17萬。咁呢，呢個 B 站呢就177.9萬。咁有人話喂，咁佢加埋都係800萬啦，但係佢抖音就勁啊，2000幾萬，勁啊，2641萬人。咁當然因為佢以前呢曾經亦都係即係喺呢個遊戲界都算係一個非常出名嘅人。咁退役之後呢，咁就係搞直播。其實佢算係好元祖級啊，可以咁講，係用翻叫元祖級呢個係叫做遊戲直播嘅呢個主播嚟嘅。咁當然而家咧佢就呢啲嘢就少搞咗啦。其實咧佢而家就玩旅遊玩旅遊主播嘅。咁好得意啊！呢個人我以前都有睇佢嘅，但係冇因為而家嘅主播都好多，但係佢始終都好勁啊！我而家抖音都有係 follow 佢。嗱，原來呢位咧咁出名嘅大網紅咧，咁就喺南非遭遇到綁架事件，而且嫌疑犯咧係嫌疑犯咧疑似就係同胞嚟嘅。咁驗證咗一句老話啦財不可外露。呢個佢好搞笑，佢係扮到財不可外露，但係其實有時候佢做嗰啲嘢就覺得幾外露下，成個保護咁樣啦。頭先仲有一句就係老鄉見老鄉，背後打嘟嘟。係啦，嗱，咁呢件事咧，其實咧有人爆料啦，咁後嚟阿藍箭飛本人亦都有回應嘅。咁其實咧呢次綁架事件過程咧，亦都唔難係猜測其中嘅緣由。咁睇嚟就疑似阿藍生咧嘅炫富，以及咧當下旅遊事業咁從而咧惹嚟咗一啲人嘅叫做咧貪心啦。貪心當然用啲唔好嘅手法唔得嘅。咁具體細節係咩咧？嗱，咁藍生自己講嘅綁架地點就發生喺南非一間知名嘅5星級酒店。5星級酒店參與嘅人員咧，除咗一位係國人之外咧，即係中國人之外咧，仲請咗2位黑人嘅。咁嫌疑人咧為咗做到萬無一失，以及咧係嫁禍咧，佢採取咗2大措施。嗱，咁係咩事呢？咁原來喺當晚12點，嫌疑人帶住2個應該都好即係好威武嘅黑人應該就係啦。攞住利器進入房間。咁當時咧藍箭飛就瞓緊覺嘅，所以咧並冇發生激烈嘅爭吵。咁之後咧呢3位歹徒咁就進行咗搶劫，亦都收集咗藍箭飛嘅毛髮同埋咧唾液同埋米青。喂，咪住米青，你點收集先？係咯，呢個引起好大嘅討論啊！點樣收集先？係咪用一啲手段咧？逼佢自己整定係點樣咧？佢話2名威武嘅黑人入男子係嘛？冇話女子入去。我聽到呢個嗱，咁原來目的咧就係偽造呢個咧係霸王硬上弓嘅案件。咁原來藍生亦都號稱咧佢即係呢啲匪徒咧買通咗當地警察，咁防止佢哋報警。咁咧至於事發嘅條件咧，
阿藍生咧喺之後嘅聊天當中，亦都透露對方咁犀利啊，提前準備咗半年啊，咁所以咧有阿南哥啊，係咪提早半年就話咗要去邊度旅行，啲邊度嗰啲行程啊？嗱，咁原來咧呢個內地媒體就係推測就係犯罪嘅理由係咪因為藍生炫富咧？嗱，咁原來先係買通咗機場嘅工作人員，得到咗藍生嘅航班信息，接住咧就買通酒店嘅工作人員，得知佢入住嘅時間，並且攞到房卡嘅。咁呢個過程就係咧第二次實施嘅，因為第一次咧遭到咗係藍生嘅呢個咧拒絕嘅。不過對方嘅目的咧，起初係藍生咧係唔知道喎。咁當藍生咧到達呢個開普敦機場之後，對方就偽裝成粉絲邀請佢一齊去當地玩，咁並且咧喺周圍佈置咗自己嘅人，因為藍生選擇咗官方嘅呢個的士，所以逃過一劫。咁大概凌晨4-5點啊，對方終於離去啦。對方亦都放出狠話，就話如果唔喺8點準時咧離開機場，咁就會拉低佢啦。而藍生嘅呢個咧喺錢財以及各方面咧都被洗劫一空噶。咁對方離開之後，藍生選擇報警，咁當地嘅大使館咧就揾到一間靠譜嘅警局報警。咁對於結果咧，藍生就話不抱希望，因為咧當地類似嘅事情發生好多。咁應該覺醒下。作為呢個叱咤係旅遊圈嘅網紅，其實之前嘅遊戲界都叱咤嘅，咁好多爭議藍生都係啊。咁藍生之所以有今日嘅局面呢，亦都唔能夠全部咧係賴外國嘅環境，畢竟咧外國嘅環境咧大家都知道，其實南非咧，喂講真，南非啲治安都非常麻麻，非常麻麻地嘅。咁咧早年意外炫富有可能就係呢單案件嘅導火索。而海外旅遊咧就成為咗機會啦。炫富都係意外嘅咩？好過癮喎！呢個講法，財不開露眼嘛。咁究竟佢算唔算炫富？但係大家都知道佢係賺到錢喎。真心講，如果你即係去邊我哋經常都講噶啦，喺國內咧係十分之安全啊。冇錯。所以你出到國外旅遊嘅時候，有一個警戒心比較薄弱啲咯。你去到一個陌生嘅環境啊。即係其實佢都 OK 嘅，阿南哥即係見到有粉絲約佢去邊度，佢都有警戒心，唔會跟佢去嘅。但係可惜今次嘅事件咧，2名匪徒同埋呢個疑似係同鄉爆門入去酒店房咁樣夾硬嚟，咁冇得講啦。係，所以藍生好多爭議咧，就俾人哋封過號。係啊，咁原來而家亦都話，喂，原來炫富被封號咧，都係保護佢啫。大家知道，其實佢都咁佢算係1000萬粉絲級嘅網紅嚟嘅咁當然啦，咁做案嘅人咧，其實都算係咧非常地有部署嘅。咁藍生咧，大家知道其實佢有一個好亮麗嘅職業生涯啦，好亮麗嘅職業生涯啦。雖然其貌不揚咁但係咧幾得意嘅，都幾有喜感。頂你好得意啲，係喜有喜感啊嘛。唔係佢講嘢都有喜感，你睇抖音都幾過癮下嘅咁後嚟咧，中國大使館亦都回應咗呢位網紅藍箭飛被脅迫轉賬兼綁架事件嘅咁原來咧呢個中國駐南非大使館亦都話俾記者聽，確實有呢單事件。咁當地警察而家全力破案，咁使館咧會繼續跟進咧。咁到藍生咧但係佢而家呢個樣咧，同佢初出道嘅樣就唔同，佢而家係成熟咗好多嘅，我覺得啦，我覺得啦。咗而家冇睇早期嘅相，而家差唔多，但係而家就有啲滄桑感咯。以前我覺得佢好似有少少似 William Hung 嘅，William Hung叫咩啊？孔慶祥，孔慶祥係嘛？好啦，咁反正咧，藍生咧。咁之後會點樣呢？咁應該就會協助警方調查嘅。咁原來咧呢個中國駐南非大使館呢，亦都係表示當地警方咧全力破案，應承過中方噶啦，咁樣講。咁睇翻佢嘅呢個初始代嘅大網紅咧，其實而家佢仲係大網紅，但係佢換咗跑道啫。即係遊戲佢就講少咗好多啦。
咁而家咧就應該係經常就係搞呢個旅遊嘅視頻嘅嚇。咁你睇翻咧小心啲啦，阿南哥真係要小心啲嘅，真係小心啲嘅。嗱，咁佢喺22年7月咧，佢就開始發布叫失業挑戰各種職業系列嘅視頻，開始陸續咁創作咧，係多條相關嘅視頻，包括咧挑戰如何失業搬磚一日賺幾多錢，咁咧仲有咧今日挑戰夜市擺攤能夠賺幾多錢，同埋今日咧挑戰城市規劃光動能量子力學工程師能夠賺幾多錢。咁2023年喺南山就開始咧中國環遊，已經去咗咧湘西咧張家界、拉薩等等地方。咁2024年咧，佢宣布繼續環球旅遊啊！咁啊，耗資1個半月嘅時間辦好美洲所有簽證，首站咧就紐約。咁舊年啊10月27號啊，咁佢亦都係咧發布自己南極之旅。咁船飛咧就35,000蚊，其實就唔係好貴啫，35,000蚊。其實講真係唔係好貴，南極嗰啲唔係咁平。咁咧包括咧11日嘅吃喝玩樂全包，咁24小時咧免費供應嘅。呢啲船係咁嘅。咁其實咧佢都幾勁下，好似一條講冰島嘅今年6月份啊，咁其實咧已經有成700幾800萬人睇過啦。勁啦，係啊，冇錯啊。咁啊，當然啦，咁佢咧睇翻，因為佢抖音真係好鬼勁嘅，差唔多2500萬粉絲啦。咁點樣都好啦，咁啊，其實咧即係聽到佢話人工咁樣取出米青，即係諗到幾，呢個就最比較令人覺得係特別嘅地方。究竟呢兩位黑人男子點樣人工咁取出米青咧？真係唔知道喎，真係唔知道喎。好，咁今次節目時間嚟到呢度先啦，多謝各位，再見。再見。